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前排咧喺一間專賣韓國嘢嘅鋪頭咧，見到有呢個叫 Glossy Blossom 嘅牌子出咗夾貼啦。咁我就當然係二話不說買翻嚟試，試完亦都好心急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佢呢一種咧係普通就咁貼上去，唔需要照燈嘅夾貼。呢個牌子其實都比較新，佢目前嘅選擇都唔算多。我上佢嘅官網睇，好似都係10至20款左右。佢都係行一啲比較韓風嘅大眾路線，都係一啲比較成熟少少啦，同埋用雲染啊、氣質型啲嘅主題為主嘅。咁我覺得佢啲設計都真係幾有設計感，幾靚，唔係話就咁正式啊，一啲好普通嘅選擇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幾心動，同埋都買咗2個款嚟試。咁我自己咧就之前試咗上手藍色嗰個款啦，我就見佢嗰個上手圖咧就始終有少少打燈嘅 difference， 但係佢網頁上面嗰個平面圖同佢個實物咧基本上都冇乜色差嘅，比我想象中望出嚟嗰個質感更加靚。而一塊咧就咁樣24貼，有唔同嘅大細啦，咁基本上一般嘅女仔咧都可以用到2次冇乜問題嘅啦。咁佢亦都會跟埋呢一個單面嘅坐條，都幾利嘅，貼夾貼嘅時候用起嚟咧都好方便啦，用咗2次啦，個感覺咧同之前試過另一個牌子 Blue 咧嗰個感覺都好似嘅，就咁貼上去咧都會有少少嘅貼紙感，即係膠質嘅感覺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亦都係呢一種非密封嘅設計，個紙套就咁拍埋啦，而個膠袋都係就咁冇封口嘅。慶幸咧係我買嘅呢2個款咧都未有一種話乾硬咗嘅感覺。但係上咗手隔一陣咧，開始個側邊位有少少翹邊，唔係好貼得實。佢嗰個黏貼度都唔係話好高嘅，所以我一開頭嘗試就咁貼佢，半日度開始 feel 到嗰啲邊角位咧會有少少翹起，同埋因為佢翹起咗嘛，咁就會有少少黐塵。咁於是隔咗半日咧，我就再加翻個 top coat 封層上去啦。咁加完之後咧，佢都 keep 到3日到冇乜大嘅問題嘅。咁借嘅時候都好方便，都係浸翻熱水喺水裏面慢慢搣甩就得噶啦。咁但係考慮到佢嗰個價錢都唔係話特別平啦，見佢官網咧就定價係7900 won， 咁就24貼。咁我自己喺鋪頭嗰度買就係 around 60蚊左右啦。如果60蚊2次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個性價比就唔係特別高啦。咁如果大家見到有啲設計款式覺得咦好靚喎，好中意，好想試，而你亦都唔會話期望佢要 keep 到超過1個禮拜非常持久嗰種呢，我覺得你都可以買嚟試下嘅。咁另外就係佢個牌子都有出腳趾嘅夾貼啦。另外我見佢都有出嗰種 gel nail， 即係用凝膠 gel 整嘅半烤嘅夾貼，即係貼咗上去要照燈嗰種。我前幾日行 Lock On 咧都見到有個 corner 佢有賣 Glossy Blossom 呢個牌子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不妨可以去 Lock On 嗰度摸下個實物睇下咯。咁亦都趁呢個機會咧，想補拍翻一段仔嘅，就係上次有一條片咧，咪講4個我唔揀嘅原因咧，我手殘剪多咗一段，咁就想喺呢條片有少少彩蛋咁樣咧，補翻嗰一段俾大家聽下咁樣。主要係講翻第4個 point 嘅，即係我覺得嗰個色差或者圖文有啲差異比較大嘅嗰啲夾貼啦，係啦。咁第一個要講翻嘅咧就係呢一個淘寶嘅店鋪叫做朵園兒，佢哋其實都有好多好靚嘅設計嘅，例如咧我之前買過呢一個綠色嘅叫茶藝，就有好多花啊同埋金色燙金咁樣啦。另外呢個叫飄碎嘅咧都有啲花咁樣，其實啲設計係幾古典幾靚嘅。咁但係無奈嘅係咧，佢好多係用嗰啲叫做手模圖，即係人哋嗰隻手係真係用 UV gel 畫出嚟嘅嗰個圖，佢個夾貼就係跟嗰個 design 去整出嚟。咁例如我而家想 show 俾大家睇呢款紅樹莓啦。咁左邊咧就係佢產品介紹嗰個手模圖啦，而右邊咧就係我喺直播間睇佢真正出嚟嗰個夾貼嘅實物啦。大家可以望下，我覺得嗰個花色同埋佢嗰個色調都有幾大嘅差異咯。個手模圖其實係棗紅色為主噶嘛，咁實物就係比較鮮紅色啲，我覺得成個感覺都唔同晒，咁所以我就完全滅咗火買都冇買翻嚟啦。咁另外有一啲咧就係佢係用翻佢個夾貼實物去影嘅，咁但係佢張相可能調色或者美圖重手咗少少啦。咁就例如我而家手上呢2個咧，一個係豬仔可愛風嘅設計啦，咁同埋呢一個咧就叫做草莓園，就係之前我拍另一條片介紹 DIY 咧都用過嗰個士多啤梨紋咧。佢張介紹圖我覺得係靚好多嘅。
可能亦都調色係調咗淡色啲，比較 macaron feel 少少嗰種。咁但係我收到嘅實物咧，就我感覺上覺得個色差比較大咯。咁同埋仲有一點就係呢幾款都係聲稱叫纖薄款啦。咁但係用出嚟咧，嗰個夾貼嘅質量都有少少參差嘅。例如豬仔呢個咧，我貼上手係覺得比較貼服嘅。但係草莓園呢個唔知係咪比較多花巧嘢，即係佢呢個草莓係有少少凹凸感啊咁之類啦。咁所以貼咗上手之後，嗰個翹邊都幾嚴重，所以草莓園呢個係我覺得幾可惜咗個設計嘅。而呢間鋪頭其實我買咗都成5-6個款嘅，咁用晒之後我就未必會再回購啦。另外最後講埋呢一個呢，就我會統稱佢為一個叫做通販款，即係呢好幾間唔同嘅鋪頭都有喺度賣嘅，似乎就係佢哋某一個工廠整咗呢啲款出嚟呢，咁嗰啲鋪頭咪就咁攞現貨嚟賣咯，就唔係佢自己間鋪頭出嘅產品。咁呢啲通販款呢，我大概立啦，普遍有2大種嘅。咁一種呢，就係呢一隻，通常你見佢嗰啲圖都會有 show 埋呢一個咩 LTMZ 啊，呢一紮係一批啦。咁另外再出咗後期少少呢，有一批就係呢啲 AYV，後邊就係佢嗰個款式個 number 啦。咁呢2大款係我見得比較多嘅。咁呢啲通販款設計會比較大路啲啦，冇啲話好特別好花巧嘅設計啦。另外呢，佢介紹圖呢，有時會用咗嗰啲頭先提過嘅手模圖，佢可能網上參考嘅一啲設計款就擺咗落嚟，同你真正收到個實物呢，就可能會有少少出入嘅。尤其特別我見得最多就係呢一個熊仔嘅款式啦，我見好多地方都會用翻呢一張手模圖，但係實際嗰個價貼其實係呢個樣嘅。咁而另外呢，呢2款大家見我係未開啦，其實我就開咗一個白色嘅山丘紋嗰個款嚟試，佢嗰個黏性度出嚟都幾差嘅。我第一次用白色呢個款咧，上手嘅時候，其實我覺得幾驚豔幾靚。但係我冇上風塵啦，出咗街半日咧，佢就同我成塊甩咗2隻，咁我就超級傷心咯，因為係街啊嘛。於是對於呢一啲通販款咧，我都覺得嗰個質量真係一般般，所以同樣嘅價錢，其實我覺得有更加多其他唔同嘅選擇咯。咁呢一堆用完之後，我都唔會再回購啦。好，咁係啦，以上就係今日想講嘅嘢啦，比較短，比較簡單啲嘅。接住落嚟呢，我就要準備整之前應承咗大家好耐嘅嗰個 UV Gel Nail，即係半烤嘅凝膠夾貼嘅嗰個大比拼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嘅話呢，就記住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。咁等嗰條片一出嘅時候呢，系統就會通知翻你噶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期待下啦。我係莎莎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